繼續傾法國海旋門大賽，不過呢一節咧，我哋就會傾啲年獎馬啦，四歲或以上嘅馬。嗱，睇翻咧參戰馬陣容咧，就四歲或以上嘅馬咧，其實咧唔係四歲就五歲嘅，六歲或以上係冇㗎。今年係咁至於啦，過去嗰七年咧，法國海旋門大賽咧，佢上有六匹咧係上仗勝出嘅馬嚟㗎喎。嗱，我哋又睇下啦。咁當然啦，當中夾雜咗啲三歲馬嘅。當鋭之勢啦，可以話即係贏開嘢啲啊咁啊，定級初利就三歲嘅呢只咁啊，連獎啲譬如登山英姿啊，嗰年都其實都差唔多不敗嘅。 贏落嚟㗎，經濟師財巴登大賽就知道贏呢一場嘅，咁佢係驚喜啦，就只爆咗海全盤爆冷啦。咁其實數翻都係得設計名師嗰年第四啫，外人高跟錦標之後都保中啊，其余樹林之之林啊，成全保都係贏嘅。嗱，咁三歲馬咧，如果赤翻個頭符合呢個條件嘅咧，同宮之妙啦，啱啱就啱啱就贏咗尼爾錦標啦。咁其他咧，其實多數都係你跑啲二三三嘅，3, <是的 S 2> 但係反而啲年長馬咧，近期贏馬佢就幾多喎？嗱，其中一批一定大家其實都幾中意我相信會班霸實力。 嚇咁誒中意就係只馬啦嚇，咁、啊、但係而家換咗冇風跑會點就大家要自己計計騎師啊，大家都好熟啦，但係你單睇只馬係的確進步啊。<laughs> 當然你話柏林大賽對住啲對手唔係好強，大，佢贏起上嚟嗰個姿態咧，有啲。 有啲風帆喺度呢只馬嚇，咁你、嗯、其實揸住佢積佢係上年輸好犀利，輸俾頂級衝力咁啊！<的>今年輸俾名戰古城咩重磅我仲要，咁佢係好厲害嘅。咁但係因為馬主重島正超，又買咗個股權啦，咁啊今次又冇風，咁啊冇風其實喺一九九四年第一次跑咗船滿大賽㗎啦，咁啊<的>至今啊嚟一數數三十年，三十年內咧佢十一次挑，今次第十一次挑戰海全滿啦，成績最好就第三啦，有一個<的>一個第三啦。咁但係睇下今次即係。即 誒上個禮拜啦，應該啊冇風特登飛嘅外人試一試嘅斑馬實力嘅成意就夠啦。不過排喺外檔都驚佢一路蝕位喎、啊。又蝕位係一回事啦。咁另外即係冇風好，好似係都係要擺前走嗰啲騎師嚟嘅。如果你話斑馬實力好似係少少鬥後勁嘅馬，究竟快唔快飛到得到嗰只馬嗰個最？ 街嗰個狀況咧，呢、这個都要諗啊！現代嘅冇風要擺前，誒後生冇風有好多後進大震撼啊！咩特別周啊都後進，而家年紀大家冇風咧，好似手靚位<的>好啲喎。係嚇手靚位，一係就好厚咯嚇，即係好似有啲你睇睇佢騎馬啲感覺，一定要安全至上嘅。咁<的>但係而家呢個檔位咧，佢好可能喺即係成堆馬嘅中間啊！我少担是好擔心呢樣嘅。係唔會？ 遊唔遊到上嚟？即係前少少咧又揾位啦，又係嗰個問題啦，揾、嗯、位。嗯、但係如果你話計馬咧，老實講啊，前四選必有嘅呢只馬係。咁最近佢嗰個狀態亦都好，同埋即係個勢好強啦。咁啊，真係睇下啦，究竟冇風點發揮啦？嗱、啊，另一匹咧近況個勢好好你月靜滿天一定有份噶啦。咁啊，巴登大賽就佢贏嘅。咁過期拉出去睇到話，都真係都幾 fit 啊！嗰<的>只只係砌低月滿杜拜落緊嚟嗰啲馬咯，即係個水準要再再稱一稱啊！ 咁佢亦都跑過啦，上年啦，咁上<的>年就麻麻地嘅跑得，所以咧，人越嚟越咁要跑海綿門，係點解唔得啊？ 因為對住呢扎對手裏邊就佢即係今次界凱旋門咧，佢可能有啲輸卡士，啊、嗯！即馬要再進步啲先至夠跑嘅。咁啊、嗯，諗下諗下個場地，初初太林都唔跑咁，我而家都中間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可以搏下啦。但係始終即係佢上次雖然你話贏得輕鬆，但係對手好似又爭少少，即係同班百世嗰批嘅<是>班百世批可能強啲嘅。係啊嚇，咁睇下個場地就睇下幫佢幾多啦。呢啲場地啱佢嘅，我又覺得唔係太大問題嘅，又唔會話去到好乾快啦。諗住黐馬咧都有參戰抽參戰馬。 話財情麗 K，咁呢匹咧就紅寶錦標戰線嘅就黐馬組別戰線啦，同埋隻遊力萬里一齊跑。當時啊，哇上次放頭啊，用咗另一招啊，財情麗 K，你見一早跟喺第二嘅，英皇黃錦又係留後噶嘛，串 Q 噶嘛上嚟啊，隔離嗰只就係遊力萬里啦，三歲馬啊，咁呢件彩衣就就朱德望啦，咁啊對海旋門大賽就好有淵源噶啦。啊、第三個匹就上劉貴富嚟嘅，啊、第三隻跌咗落去嘅啦，劉、啊、貴富今季成績啊。 但係跑完呢場之後都好後階段先決定報名啊，俾咗十二萬歐羅先參加㗎。咁啊，因為贏呢場叫預賽啦，其中一場即係紅寶錦標咁啊，<的>參加就俾咗十二萬。不過佢今次嘅排檔排得好嘅，即係可能同啱啱紅寶一樣咧，守咗個靚位跑。反而倒轉隔離嗰條遊力萬裏咧，其實跑七場咧三 V 三 Q 啊，輸咗場第四嘅就係法國橡樹大賽嘅。咁佢呢只馬都係進步緊啊，即係佢上一場就 出咗嚟嘅，俾只財情麗過翻，但係今次可能一個當得好咧，我諗佢居中跑或者會有個唔同效果咁、嗯、我諗呢對馬咧，其實喺現場都要睇住。如果現場嘅場地情況咧，因為龍上有時會㗎，個內當幾好㗎，跑落去咧，咁佢哋到時嗰、那個即係爭勝機會有可能咧，因為嗰個場地而提高都唔定嘅。雖然咧，我哋睇咗誒財情嚟企呢幾次咧，似乎對紅馬咧，佢暫時就即係幾難過得到嘅。咁<的>但係而家發現，咦，唔係會跟前得喎，我睇身，佢要後上 啊會唔會有啲改變呢？都唔排除啊！咁所以呢場賽事嘅複雜性就係咁啦。好，諗住咧另一匹啦，文彩侯府，咁佢都有份參戰嘅黐馬嚟嘅。啊，今年幾好啊，跑得啊，未輸過、啊。係咯，居然贏曬。啊、今年又鋭啊，嚇、啊，跑到二千啊上羅曼嚟咁、啊，又贏埋嚇。啊 咁啊，上到二千四又點咧？但係佢一早即係、就是、贏完場呢場咧，他其實海旋門㗎，係、嗯、要挑戰呢場，因為同日歌劇錦標咧，歌劇大賽都佢可以跑㗎，係啦、嗯，都唔跑嘅，跑呢一場啦。咁但係抽個最外檔，嗯、就變咗要留到好後嘅組段啊。嗯、其實如果佢跑歌劇嘅，我諗佢應該都二門嚟嘅啦，應該係。 咁大跑呢場個難度，啊、再加上如果係拖得後又未跑過里半，咁都係有難度嘅。係啊，檔位啦，同埋個途程啦，即係二千同二千四係有啲分別㗎啦。咁同埋對手嘅級數完全唔同啦。了了啊、我諗你跑柯奇錦標一純絲馬啫嘛，場呢場咧又夾雜住啲叻嘅紅馬喺度咧，即係可能佢會難跑啲嘅。好啦，咁啊其他嘅戰線啊，咁啊戰士錦標，咁呢啲都係法國嘅戰線啦。咁就有護花騎士喎，費伯華另一隻喎，呢只跑到三千一㗎啦喎。呢啲係唔係啲兩里馬？其實 加登大賽咯，<laughs> 但係可能 O T I 都想揾件代表啦，揾呢只啊！咪即 <laughs> 管跑下啦，咪照計跑到差唔多兩里咁樣，縮法羅二千四係難啲啊！因為佢杜拜根本係第六啫嘛，咁啊<的>跟住跑個你里半聖加路大賽咧，嗰場咩意啊？嗯、即係如果你計你半嗰個實力咧，就似乎爭少少啊。 你話三千二嗰啲佢當堂同計法㗎啦，<吧>能力嘅有嘅係屠情啦。咁但係如果佢諗可能，我加登大賽嘅對姚氏達人，不如唔好咯，搏一搏呢場，因為馬房啊出得正，因碼揦得個位啊嘛。咁佢又唔怕走蝕位嘅，因為呢啲嘢好好戲嘅嘛，咯，睇個級數咯。好複雜嘅一場賽事，即係睇嚟睇去咧，你話要揾到結論出嚟唔容易啊，師佢真係，要你揀一不你點揀先？我都傾向順翻啲三歲馬咁，始終以往三歲馬咧喺凱旋門大賽表現係相當之好啊。咁呢只同工之妙。 跑完法國打比之後咧，先贏巴黎大賽咧，咁啊再喺福爾咁誒里里咁邊度跑得好咧？相信呢隻同工之苗咧，你憑住嗰個鋭勢咧，今屆挑戰凱旋門大賽咧，有一定嘅機會啊！ 咁啊，同工之妙，馬主唔係一隻嘅，仲有遊歷萬里啊，佢都係三歲馬，咁、那、啊個榜啊即係再輕係馬女嚟嘅，同埋咧兩匹其實都係海都之星嘅馬嚟㗎，咁馬主贏一次海全滿大賽就係蘇林美亞啦，咁咪都係馬女嚟㗎，贏過金巨象嗰年啦，咁睇下呢只啦，都演出好準成嘅，咁啊換柏士奇啦，柏士奇跑大賽都好硬淨㗎，咁啊可以搏下呢只。 咁啊，我都傾向三歲馬嘅，即係大家咧睇下啲三歲馬真係跑成點。不過呢場真係我都相信優質嘅三歲馬十分之多啊！真命真帝我都未揀到啊，其實嗰只國民惡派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嗱，呢匹馬咧，佢就冇跑法國打比嘅戰線嘅，佢就避開晒嘅，直至幾時先現身咧？巴黎大賽先現身啦。咁就遇到同工之妙。咁佢對兩次同工之妙，其實都輸嘅，到而家都輸。但係上一場如果你睇翻咧尼議錦標咧，佢真係唔差，逼住同工之妙翻嚟咧，佢好輕鬆嘅啫，落邊都少嘅。 咁啊、嗯、甩開後邊咧，就嗰只誒環漢泰斗少少。當然啦，環漢泰斗可能嗰場都跑錯。咁但係呢組馬嚟講咧，似乎都係咧挨近法國打比水，即係法國打比水準嗰個戰線嚟嘅。我相信應該平均嚟講咧，幾隻馬都唔錯。咁、嗯、國民落派咧，如果你講翻個背景咧，其實佢都係古摩亞陣型嘅馬嚟噶，不過係法國訓練，<的>因為盧傑訓練嘅馬嚟嘅啫嘛。誒、啊、父係咧就梵高爾，但外公咧多洛美喎。咁而家都二千四，證實過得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啲馬佢唔係熱門嚟嘅，因為其他。 馬咧即係名氣響亮過佢就好多咁呢啲暗牌邊線嘅馬咧，我覺得對比啲連長馬，可能佢更加直搏都唔定。咁當然啦，連長馬你問我嘅一定班馬實力嘅，不過冇辦法啦，冇風我就擺佢後少少啦。咁 <laughs> 所以我就揀咗呢匹國民惡派咧做我自己初選嘅。 好嘛，法國凱旋門大賽日咧，八場賽事咧，大家真係要留意開跑時間啦，十分之緊接啊！緊接沙田嘅日馬賽後嘅，因為日日頭嘅日馬咧六點零鐘跑完之後咧，晚上七點五十五分就投場賽事啦，馬騮以大賽、嗯、一級賽嚟㗎咯，一開場就睇一級賽㗎啦。咁啊，大概七點半咧，電視已經有得睇㗎，大家留意翻啦嚇。好啦，今集節目之後咧，下星期咧都要約定大家同樣時間嘅，因為點解咧有日本嘅秋華賞咧，要同大同大家傾㗎嚇。好啦，今晚節目時間就。 夠膽下星期同樣時間再同大家傾海外賽事。